世界和平係每個人都共同關心嘅事情，亦係歷代人類一致追求嘅祈願。可惜自古至今，人類依然要面對無情嘅天災、貧窮、饑荒、疾病，甚至令人類生靈塗炭嘅殘酷戰亂當中。雖然今日時代文明，我哋都生活喺繁榮而進步嘅社會裏面，但係不安嘅事情依然伴隨而來，揮之不去。今年8月6號至7號2日，嚟自世界各地共6000幾個佛教寺廟同埋文化中心嘅負責人，合共8000幾人參加，一齊匯聚香港亞洲國際博覽館會場，參加國際佛教僧尼總會2011年亞超尼暨文法上師弘法利生記功表彰大會暨香港第3屆亞超尼及文法上師授稱大會，為盛夏酷熱嘅香港帶嚟一股清涼殊勝、吉祥和煦之風。呢次會議係由國際佛教僧尼總會主辦，旨在研究學習第3世多杰羌佛思想同埋佛法。今年6月，第3世多杰羌佛喺美國國會以佛教最高領袖嘅身份獲頒世界和平獎最高榮譽獎。世界和平獎係由世界和平使節團頒發嘅一個聲望卓絕嘅獎項，佢獲獎嘅對象必須對世界和平作出巨大嘅貢獻，例如消弭戰亂、減少饑荒、促進人類發展等，提倡道德善業，不做惡業，多行善心，以此功德一同令世界和平，眾生離苦。